各位，今時今日咧，你仲可以自由咁上網，但係而家有，唔代表永遠都有。虛擬私人網絡 VPN 咧，係今日上網嘅必備工具嚟㗎。嗱，介紹翻我用開嘅 NordVPN 啦，佢可以保護你嘅私隱咧，隱藏你嘅身份。NordVPN 喺全世界咧60個國家，總共有5400個 service 伺服器，冇人可以追蹤到你喺邊度上網，亦都唔會影響你上網嘅速度。一個戶口咧，全家大細可以6個設備一齊使用嘅。嗱，用底下呢個網址，關鍵詞係 SAMNGX， 你就可以攞到好大嘅折扣。訂購2年，最平咧係港幣32蚊一個月，仲有1個月免費添。30日內唔滿意嘅咧，可以全數退款嘅。向你推薦，幾好用噶。聽眾、各位觀眾、各位網友，大家好！因為呢個Covid 嘅疫情已經過去差唔多1年啦嚇，所有嘅封控措施全部都解除晒㗎啦。咁全世界都可以自由來往啊、旅行啊咁樣。咁大家咧可能唔留意嘅，咁其實咧就呢個病毒咧仍然係存在喺個社區裏邊嘅。有啲變種病毒有出現嘅。咁啊，最近英國咧其實就對於嗰啲好似我哋呢啲長者啦嚇，咁就好快 NHS 咧就俾嗰啲短信就話喂，可以俾你哋去打針咯，可以打2種針，一種咧就係 Covid 嘅變種病毒嘅疫苗，一種咧就係呢個flu 嘅叫做流感嘅疫苗咁樣嚇。咁我就係嗱臨啦，我哋呢啲年過花甲嘅長者有優待噶嘛，有優惠啊，可以提早打噶嘛，打咗佢先啦咁樣嚇。即係我信疫苗，我信科學嘅嚇。咁但係咧就究竟個社區存在呢一啲即係病毒嘅情況究竟有幾嚴重咧？咁樣咁啊，英國嗰個數字咧，疫情嘅數字係即係感染嘅人數係增加嘅，入院嘅人數都有增加嘅。咁當然唔係及得即係過去嗰幾年咁嚴重啦。咁所以咧喺英國嘅朋友，尤其是而家入冬啦嚇，好似我哋啲老人家咧就記住，如果 NHS 咧叫你哋去打針咧，咁你哋都覺得 OK 嘅話咧，我認為大家都打針去做一個防疫咧，都係比較好嘅咁樣。好啦，咁就我想講嘅咧就係講緊中國大陸。咁最近中國大陸咧係已經過去差唔多係幾個禮拜已經開始出現呢個現象㗎啦。今天咧搞到人心惶惶。咁我見到呢個主流嘅媒體冇乜點報導嘅，係有一啲即係醫護嘅 YouTuber 咧有講過嚇。咁究竟實情係點樣咧？咁而家咧就有一種即係叫做肺炎支原體。肺炎支原體咁呢個唔係新嘢嚟㗎，長期都存在㗎啦，間中就會爆發㗎啦。就話喺大陸嘅一線城市，廣州、上海、北京，秋季大爆發。咁出現呢啲所謂專侵襲小朋友㗎，咁形成咧所謂白肺現象。白肺現象係咩嚟嘅咧？咁就係呢個肺咧係被呢個病毒入侵之後咧感染得好快，然後纖維化咗。咁影出嚟咧，即係用呢個 X 光影出嚟咧有水嗰部分即係可能會個肺有好多水嘅，大家知道係嘛？啲肺泡有好多水㗎。你買豬肺就知即係豬嘅內臟同人嘅內臟係極度相似㗎。係個心個肺都係好似㗎。咁你買豬肺煲個豬肺湯，即係好多水㗎。咁有水嘅地方咧就係即係正常嗰啲肺泡係正常。咁影出嚟咧係比較深色嘅。咁但係如果你纖維化咗咧，嗰啲就有冇水喺度啦。我哋叫做白肺出現咧就係有呢個白肺現象，係咁樣去理解。白肺現象咧其實如果越多嘅話咧，你個肺炎係越嚴重，你個肺嘅功能係越差，可能分分鐘咧因為肺嘅功能差咧，要用人工嘅外邊嘅肺去嚟幫你呼吸，咁所以個問題係越嚟越嚴重。而且咧呢一種咁嘅肺炎嘅支原菌咧，話冇特效藥，係抗藥性好犀利㗎。咁而家有啲醫生懷疑嗰個擴散得咁厲害，未必係肺炎支原菌，會唔會係 Covid 嘅變種病毒又再嚟咧？咁樣咁就喺呢個頭先講啦上海、北京同埋廣州之外咧，蔓延到去河南、河北，由武漢到廣西，全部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有啲嘅兒童醫院咧，係兒科醫院咧，一早天未光就要排隊分分鐘係即係揾唔到睇醫生添咁樣開始搞到人心惶惶啦。內地嘅媒體即係呢個網上媒體咧開始講啦。咁佢話：如果你個小朋友反覆咳嗽，
一定要注意啦。佢話咧孩子反覆咳嗽查出白肺。咁就話咧，廣州中山大學咧附屬第5醫院咧搶救咗一個因為甲型流感並肺炎鏈球菌5歲嘅病童，咳咗2個禮拜，發燒咗1個禮拜，然後就病情嚴重之後咧，去當地嘅醫院嗰度就診斷係為甲型流感肺炎，住院2天，反覆高燒、呼吸急促、胸痛胸肺 X 光掃描左側白肺。跟住去呢個中山大學嘅醫院再進一步治療，叫做咩咧？叫做呼吸困迫綜合症合併重症肺炎膿胸，膿即係生龍嗰個龍含龍嗰個龍唔係隆胸嗰個龍呼吸衰竭膿毒症。佢話白肺咧表現大都係嚴重嘅肺炎㗎，低血氧同埋呢個呼吸好困難嘅，出現呢個情況咁樣。咁咧就中國嘅媒體咧就話病童感染嗰個就肺炎鏈球菌，通常咧唔會引發疾病嘅，但係人體感染呢個流感病毒之後咧就會原本潛伏喺呢個狀態嘅肺炎鏈球菌咧對人類咧就發動呢個攻擊，小朋友就最易會感染啦。5歲以下咧嗰個機會係好大咁。如果嗰啲係肺炎鏈球菌也好，你講一路講話叫做支原性肺炎都好啦，嗰啲都係不嬲都存在嘅，大家唔係好擔心嘅，因為即係以往係出現過嘛，咁只要係好快去診斷啦，然後就治療啦，食抗生素啦，可以解決個問題啦，咁樣嚇。咁但係個問題咧，而家個關鍵就係咧，亦都有小朋友去睇完之後咧去做呢一個肺炎支原體嘅檢測，結果係陰性，開咗呢個抗生素俾佢食咗3日之後，出現咗白肺。OK 咁但係要去排隊去睇，然後即係又要去呢個負壓病房嗰度，咁係咪證明呢一種唔係淨係肺炎支原菌或者支原病毒嘅問題，而係可能會有啲其他嘅變種可能性咧？咁而家就喺中國大陸咧嘅呢個社交媒體嗰度咧，就大家就紛紛喺度傳啦。我唔係專家啦我聽過啲專家嘅講法咧，佢話呢種都係肺炎支原體嚟嘅啫，大家唔使過分擔心咁咁點解話即係做呢個肺炎支原體嘅檢測係陰性咧？會唔會有其他嘅複雜嘅可能性咧？有啲家長咧就話係引述醫生私下表示，佢話呢個其實就係新冠嘅變種，核酸檢測都測唔到出嚟嘅。不過政府唔俾佢哋講嗱。我唔知道呢個醫生有幾權威，係咪真係有呢個醫生，定係家長咧就係即係救子救女情切，所以先講咗出嚟，我唔知道。但係個問題嘅關鍵就係咩咧？我成日都覺得點解謠言會傳播嘅咧？有成日都話謠言呢個止於智者。咩叫止於智者咧？就係話你有聰明嘅人，有智慧嘅人，個謠言嚟到咧，嗰度就停啦，就唔會傳咗出去啦。因為佢判斷呢個謠言係假嘅，呢個就真係謠言嚟嘅，咁咪唔會傳咯。但係我認為謠言止於智者呢個講法咧，喺今時今日咧係唔準確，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消息新聞出嚟。謠言止於乜嘢咧？我覺得嗰啲新聞嘅消息可能係假嘅，但係謠言止於咩？止於透明度，止於開放，止於資訊流通。謠言唔係止於智者，止於頭先我講幾樣嘢，係咪透明度、開放、資訊流通。如果政府真係公布，喂，最近有一隻病毒係或者係叫支原體係肆虐，係會襲擊小朋友噶大家要小心。如果你個小朋友發現到佢有譬如話若干日咳嗽發高燒嘅話咧咁可能就係呢一樣，大家唔使恐慌。呢一病咧，呢個支原體咧係有得醫嘅雖然呢個問題有時咧會幾嚴重嘅，係有得醫嘅以往都一路都有出現㗎啦。咁啲人就唔需要恐慌，係嘛？咁衛生防護中心咧就回應亦都有個資料就話肺炎支原體感染咧係有一種名為肺炎支原體細菌嚟㗎bacteria 唔係病毒 virus 所引起嘅傳染病，全年任何時間都發生嘅，以往都發生過㗎啦。3到5年咧就會喺社區爆發，會咳嘅 ，OK 會咳嘅
會咳幾個禮拜嘅，發燒嘅，喉嚨痛嘅，攰嘅，亦都有頭痛嘅咁樣嚇。而且咧呢隻肺炎支原體咧，有部分人咧會出現所謂非典肺炎嘅病徵嘅。非典冇乜特別嘅啫，即係非典型嗰種肺炎啦，就係另一種肺炎咁解啦嚇。咁就係常見嘅病原體之一啊。咁就5到20歲咧係好容易會感染到嘅，社區嘅感染率比較高嘅嚇。咁咧大家唔使擔心啊，佢可能會感染一啲身體弱嘅，包括小朋友，包括長者嚇。咁但係咧就大多數係自行痊愈嘅嚇，抗生素可以治療嘅。呢個就係衛生防護中心嘅資料。咁某程度上邊係比較透明嘅嚇，大家會明。咁但係中國大陸咧問題就係咩咧？即使你開放晒呢啲資料咧，佢都未必會相信，因為佢哋覺得過往經驗啊，咩可防可控啊，係嘛？過往嘅經驗講 Covid 啊，同埋呢個 SARS 嘅時候啊，一路都係講呢啲嘢，去禁制嗰啲吹哨人啊，去懲罰嗰啲爆料嗰啲人啊。大陸不嬲都係咁做啊嘛。咁所以你政府公開講咗之後，佢都會唔會信嘅？肯定有嘢隱瞞，肯定有陰謀喺裏邊。因為過往嘅前科或者叫往績啊，不嬲都係咁樣嘛。爆咗嘢出嚟就冚住嚇，咁然後就紙不能包住火啦嚇，於是就話可防可控，係咪啊？佢會咁樣，咁然後就大爆發啦，咁就封控，三部曲嚟噶嘛，佢哋不嬲都係。咁呢個就係一個社會透明度低嘅惡果，呢個冇得講，係惡果嚟嚇。大家即係信佢好唔信佢好係嘛？呢個都係一個惡果，因為你資訊唔流通啊，你人哋吹哨你拉人咁樣。嗱，我講呢條片嘅目的係咩咧？咁大家都知道最近潮流興呢一期就係北上消費。北上消費咧就無分老嫩大細嘅，有啲人咧一個禮拜5日都可能會北上消費，咁然後去買嘢落嚟，咁樣買餸落嚟。咁有啲人咧到週末週日咧長假期咧一家大細上去，因為人哋嗰啲場啊，所謂場啊，即使揼骨嗰啲場啊，竟然一家大細都啱用嘅，唔係淨係男人去嘅，女人都可以去啊，小朋友都可以去嘅，因為有個樂園可以俾佢玩啊咁樣。嗰啲地方咧，其實係最容易感染到唔同嘅病翻嚟。各位大人、各位小朋友，你咁中意北上消費啦？我諗而家咁多人落嚟都有機會染到啦，香港都會有機會。但係你北上消費咧，而家個源頭喺嗰度啦嚇，咁你大家唔好掉以輕心啦。你個衞生做得好唔好啊？呢個好重要啊！咁你喺香港，我唔北上消費㗎，你認為可以即係幸免於難咩？唔係，因為有人落嚟㗎嘛。會唔會將呢個肺炎嘅呢個支原體帶咗落嚟香港咧？咁大家要記住冇得隔絕㗎啦，病毒嘅細菌呢樣嘢冇得隔絕㗎啦咁我都講過啦小朋友老人家係可能體弱嗰啲咧係容易被感染嘅。仲有就係呢個Covid 嘅變種又嚟啦咁究竟你哋好多人嚟到英國係打針嘅，喺香港就唔信特區政府就唔打針嘅。不過咧兩個針藥咧個疫苗都係一樣嘅，我覺得冇辦法啦。呢個就係個政府有冇公信力嘅問題咁老人家如果你即係覺得自己係體弱嘅咁而家變種嘅病毒呢個 Covid 其實喺英國嚟講都好厲害啊，香港就唔知有冇公佈呢個數字啦。咁我就覺得如果你係願意嘅，或者你個身體能夠承受嘅，我打完之後咩事都冇，除咗我覺得打感冒針嗰個痛啲，好似係呢邊痛啲，而家冇啦，當然過咗好多個禮拜啦打呢個 Covid 嘅呢個疫苗咧就冇咁痛嘅，咁又冇發燒又冇攰，咩都冇，好快幾日就完晒啦件事。咁我唔知道係咪我身體有抗體啦，我冇去測啦，不過就我當有啦，咁變咗我會放心過呢個冬天咯，係嘛？咁大家保重身體越嚟越凍噶啦無論喺英國，無論喺香港都係咁呢節講到呢度啦，繼續支持我 Patreon，繼續支持我心情好快嘅 channel， 多謝你收睇，再見。The hammock was grinning with pride.
Why didn't you say something, Elwood? Said West. Fancy him signing up like that without telling anyone. What a hero. I didn't know, he said, smiling feebly. Richard cast him a sympathetic look. He probably wanted to surprise. And all my life you have been so good, yes. With every breath that I am able, oh, I will sing of the goodness of God. In the name of Jesus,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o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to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Oh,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There's an army, there's an army rising up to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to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here is power in the name of Jesus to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 break every chain.